好啦，去到27題啦，咁當然畫咗個圖先啦。咁而家就有個 circle 嗰個嘅圓心咧，知道嘅喎，就係7同埋-5咁抹低先啦，7同埋-5啦。跟住啦，佢就話 C 咧就 cut x axis 咧就係兩個 point PQ 嘅，咁所以個圓咧就畫大個少少啦，要集到上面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移過少少先啦嚇。咁呢個咧我當咁樣啦，咁所以呢個就係 P 嚟嘅，呢個就係 Q 咁樣啦。跟住啦，就話 PQ 咧係24喎，就唔該計一計咧，佢就話 equation of C 啊。嗱，咁我哋要知道 equation of C 咧，其實我哋就要知兩個資料嘅，就係要知道圓心啦，同埋個半徑啊嘛。咁所以咧 centre 就俾咗啦，呢個7-5。咁我哋要知嘅咧就係個 radius。咁當然都比較明顯咧，其實呢個 radius 咧應該就拉去 P 係 radius 啦，或者拉去 Q 咧都係 radius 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玩緊啲咩咧？其實就係咧垂直拉落個 chord 嗰度啊。因為如果拉個垂直線落去個 chord 度咧，其實就會 bisect 個 chord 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12，呢個就係12嚟嘅。咁跟住咯，嗱，對於呢個打直嘅距離咧，其實就係 y 嘅長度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對翻咧打直呢個嘅 y 坐標咧，-5去到個 x axis 即係0啦。咁所以中間呢度咧其實就係5咁長嘅。嗱，咁其實已經做完噶啦。睇翻呢一邊呢個三角形咧，其實就當然就係直角三角不視定理啦。咁所以12-5咧第三條邊就係13嚟嘅，根據不視定理咁樣啦嚇。咁就寫翻啦 ，OP 嘅 square 等於12嘅 square 加5嘅 square 咁樣啦。咁所以計到 OP 就係13。咁所以啦，當呢一個嘅 radius 都有咧，其實 equation 都會馬上處理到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 x 減 x 坐標啦 ，square 加 y 減 y 坐標，即係加5啦，變成 square。咁就係咧半徑嘅 square 啦。咁所以咧爆散我應該都搞掂㗎啦。x square 加減啦14x 就再加49，跟住就 y square 加10y 就再加25啦，就要等於呢個169喎。咁所以最後搬靚佢咧應該搞掂㗎啦。個答案咧就係 A 嚟嘅。